需要加一個尿袋，無論你行到邊度，都好似有把大風扇咁啊，吹住你，只係百零蚊嘢嘅啫，非常抵玩。最後呢個叫赤裸模式，由你個腰位一路上心口，加底吹到你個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Outdoor Living同Marliving嘅店長，我叫飛機。今次同大家介紹咧，就我身上邊着住呢件平民風扇背心，只需要加一個尿袋，無論你行到邊度，都好似有把大風扇咁啊，吹住你，仲可以用呢個拉鏈咧嚟調校。哇，吹住塊面，乾乾爽爽嗰種感覺咧，真係好難得。而且呢件平民風扇背心咧，只係百零蚊嘢嘅啫，非常抵玩。話說咧，飛機店長以前做暑期工咧，都做過幾年地盤㗎。夏天30幾度咧，嗰種唔係最辛苦嘅熱，最辛苦嘅熱咧係落到地下成地水，加啲太陽好似個電蒸籠咧，嗰種翳咧真係唔係一般人可以頂得住。近年咧都好多好正嘅嘢咧，可以令到大家咧喺戶外工作嘅時候咧涼爽啲。例如我呢件風扇背心，只需要一個尿袋，背脊呢兩把風扇咧一路抽氣嘅時候咧，就會透過個身體一路咧，哇將啲熱氣帶走，熱氣向上升啊嘛，幫大家帶走啲熱氣。如果你拉開少少條拉鏈咧，你 feel 到啲風咧一路吹住你個面頰呢個位咧，出汗得嚟咧，我塊面咧好似好快乾同埋好涼爽嗰種感覺咧，即刻出咗嚟。袖口呢個位咧，其實有條橡筋嘅，兩邊都有橡筋嘅，箍住佢咧，等嗰啲風咧唔好立亂流走。但係你想吹下架底咧，攞嗰隻手少少咧，啲風咧就喺架底吹住咧，好爽啊！店長，你唔好當我傻豬先得㗎，着多咗件背心點會涼得過我唔着啊？嗱，其實你而家睇睇成件背心咧，基本上係冇掂住我個身體㗎，啲風咧抽上嚟咧打脹咗我，然之後咧帶晒啲熱氣啊同埋啲濕氣走咧，所以咧絕對係比你唔着呢件背心咧一定涼好多嘅。嗱，講下成件衫個結構啦，嗱，其實翻到去咧，首先你會收到一件背心啦。咁呢件背心咧，如果咁嘅價位嚟咧，我覺得佢已經交足晒功課啦。例如咧，有啲防水拉鏈啦，咁同埋咧安裝呢個風扇位咧，做晒呢啲邊位咧，唔會咁容易散噶啦。仲有後邊咧做咗一陣網咧，就隔開風扇咧同你本身嗰啲衫啦，咁啊唔會話連啲衫咧扯埋落去啦。第二 part 咧就會收到兩把風扇啦，你擰開佢先，咁啊再安裝。咁同埋咧有一條 USB 嘅 Type A 啦，跟住呢度有開關掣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兩個插頭咧就駁兩把風扇啦。件衫嘅外邊啦，吸落去，入邊呢個位咧就擰把風扇落去啦。嗱，調翻轉頭咧，你要拆出嚟洗嘅時候一樣，掹晒線，擰，甩咗把風扇，咁就可以成件衫抌去洗噶啦。但係自己就一就啦，因為咧呢度有一個插線位嘅，就擰翻啱嗰個方向，睇下你自己想個尿袋擺邊邊啦。咁譬如我想擺喺左手邊嘅，咁我先插咗一條線啦。另一條線咧，捐過呢個網走過嚟去插埋另一把風扇，側邊咧有個暗袋嘅，就可以放線入去啦。尿袋咧就唔包嘅，要自己買尿袋。咁我哋網上咧亦都有呢隻，暫時都係世界上最輕嘅10000 mAh 碳纖尿袋，150零 gram 咁上下，輕到不得了。擺埋呢件風扇背心一齊用咧，咁就100分啦。跟住咧就好簡單啦，插線啦，撳一下 power 掣，低風速、中風速同埋高風速，將個尿袋擺翻入去呢個暗袋嗰度。拉埋條拉鏈咧，咁啊涼爽晒㗎啦！飛機店長咧173高，170磅啊，鬆少少啦。咁而家着緊呢件咧係 L size，因為你預翻鬆少少咧，俾佢有個空間咧膨脹件衫咧，佢唔會黐住你啊嘛。跟住最後一個隱藏模式就係咧，唔好着衫喺入邊。哇！嗰啲風啊一路吹落嚟，由你個腰位一路上心口，加底吹到你個面。正常咧喺戶外你係唔會有呢種感覺㗎。最後呢個叫赤裸模式，係最涼嘅方法嚟嘅。希望大家用咗呢件平民風扇背心之後咧，今個夏天去到邊涼到邊，只要咧帶住個尿袋就可以有把大風扇吹住你。希望大家中意飛機店長嘅推介啦。喂，咪住，記得 download 我哋手機一次，同埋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 入邊有晒我哋最新優惠同最新推介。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